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illy 卢启峰。咁由于今年咧就系转咗赛例啦，点六 CC 推保啦，咁就今个周末咧，咁又我系会参加呢个澳门纺车锦标赛嘅赛前热身赛嘅。咁系俾大家车手咧做一个赛前热身嘅。咁嚟紧将会我都系会揸点六 CC 推保，就系会角逐落去澳门嘅入围资格啦，咁赛轮赛事啦。咁希望今年可以叫2014年有一个新嘅赛例、新嘅战车、新嘅规格嘅时候咧，大家去赛呢场车嘅时候咧，会俾大家会有多啲新鲜感啦。会多谢大家。你好，我是卡利 RPM 赛车队的。今次嚟参加呢个澳门汽车会举办的赛事咧，就爱嚟热身嘅，准备我哋六月七月的 qualify 嘅。咁今次我哋咧参加的车咧有Mini Cooper 啦，同埋呢个305嘅九代嘅，都是爱嚟热身嘅啫，未系我哋准备参赛 qualify 嘅车嚟嘅。仲有就系要多谢我哋嘅卡利会嘅支持啦，有佢嘅支持，我哋喺呢两年嚟个成绩系特别好嘅，咁啊，仲有多谢埋其他嘅赞助商啦，奥马置业咁样啦。欢迎大家嚟到2014年嘅 GME 啦，呢一站系我哋澳门嘅第二站嘅啊。咁我今年咧喺 RPM 入边咧嘅车队入边咧工作人员同埋处理晒所有嘅跟车队嘅嘢。咁我希望咧就嚟緊呢一年咧，希望同各位嘅車隊能夠可以再更加再接再厲更加啲努力。記住啦，最新嘅消息想留意 RPM 嘅車隊所有嘅資料，記住追求 GME.com 嘅 Facebook 嘅專線嘅所有嘅 www. 所有嘅嘢喺度。